嚟試新 lounge，Kira Lounge 喺23號機嗰度嘅，空間都 OK 啦，後邊又有啲嘢食嘅，跟住有啲凳，有啲位置都係梳化凳，不過已經坐滿咗，跟住呢度吧台就可以睇到飛機嘅出邊。不過有個人喺度，我可以影佢。我嗌 cocktail， 有嘢飲。我已經醉啦。已經醉。好，我睇下出邊有咩食先。焗豬扒飯，超啲喎。春卷。有啲 spaghetti， 嗰啲咖喱饅頭、白汁雞皇 ，What about this way？ 飯、腐竹蛋花糖水、周大海鮮湯，有點心、toast。奶黃包，OK， 好啦，攞啲嘢返去食先。藍色呢個顏色類似藍色食嘢，好肚餓。豬扒一人嘅中飯。早茶。好有番茄味，但係咧佢唔夠大家樂嗰啲咁多蛋嘅，好似好有豬扒。要蛋炒飯，一個角落嘅豬，角落豬扒，但係都幾難嘅，可以啊，即係一人一口，一啖咁啊！有熱同埋涼機。試勻3種 cocktail。OK 啊 ，Tequila strong。頭先我話 gin， 呢個係 Tequila。我呢個係嗰啲意大利嗰啲檸檬酒啊。Tequila 似汽水咯。啱小朋友啦。啱我啊。好少口。我啦，呢個我就覺得太重酒味啦。要飲埋啲熱。係。食埋熱。strong 唔 strong 啊？食淨係 feel 到啲熱味。OK 啊。冇呢個咁 strong 咯。呢個一飲落去咧就哇咁樣。